大家打個招呼先啦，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。嚟介紹我。Hello，佢係 Fish 廖子瑜，喺呢套戲飾演潘怡心十妹，係最靚嗰個。潘家嘅係咪潘家員工啊？呢個係所以係啊，我請嘅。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 ，Jeffrey 咧？我係 Jeffrey 啊，喺戲入邊係飾演 Tony 嘅，咁係老院嘅打手啊，咁係阮先生嘅左右手，咁希望大家喜歡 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ony。咁問下阿 Rosa 先啦，想問下因為咧有啲人睇完就覺得你除咗同阿老公有感情線之外，好似同阿 Simon 都有啲嘢，係咪啊？係嘅。我仲諗緊點答，但係其實喺社交平台上邊，可能有啲人都已經。哇！我想講咧，呢個銀幕好犀利啊！佢係咪好正啊？好正啊！呢個叫 Cinity LED， 佢係超光啊，係我見過最光嘅。因為頭先我有偷地咁樣打開嚟睇下，哇！大家塊面係照得好光嘅。OK， 講翻。OK，咩話？個問題同阿 Simon 係咪有少少不可告人嘅秘密咁樣咧？Simon 係嘅，佢不可告人，但係其實喺成個我哋嗰啲名流圈子入邊已經傳聞㗎啦。咁大家有耳所聞，大家名流圈子大家都知啦，都會傳到你哋嘅耳邊啦，係有啲咁嘅事嘅。呢個巧妙又或者呢啲千絲萬縷嘅關係，將會喺《寒戰1995》解開，請大家期待。留意！其實《寒戰1995》係已經拍咗㗎啦，我哋剪緊。導演話咧，好希望今年就可以盡快同大家見面，大家就可以知道王家輝究竟係咪間諜。同埋 Simon 同埋 Rosa 究竟係發生咩事咧？咁樣係啦，到時就知啦，到時就應該知啦。好，咁我哋支持咗94先 K 咯，係。好，咁又要問下 Jeffrey 啦。導演安排呢個係唔係好講嘢嘅，好 cool 嘅殺手角色俾你做啊，打手角色啦。想問下你接到個劇本嗰時，你有冇可唔可以加啲對白俾我，顯現下我呢個老院嘅氣勢啊？定係你都 OK， 我可以唔講嘢，兇狠樣 keep 住。其實係人狠話不多啊。其實好多人都話其實我唔出聲係好啲嘅。咁跟住點知導演可能都睇咗呢啲評論，就覺得喂，就安排一個唔出聲嘅俾佢啦。咁跟住再整個爆炸頭，就令到佢更加冇嘢講。咁我覺得成程咧，即係收到呢個造型嘅時候咧，我就嚇咗跳啦。咁然後得啖笑。咁佢哋望一望之後就覺得，咦，原來係咁新鮮喎，成個感覺。即係雖然嗰個頭會比較大少少啦，但係我覺得嗰個兇狠嘅程度咧我覺得係萬倍增加嘅。咁我自己係好喜歡。同埋想問下你同阿白子同場嗰啲位咧有冇？因為佢本人比較搞笑㗎嘛，其實。白子。係啊，咁你有冇兩個平時一 off cam 嘅時候就喺度不停講笑咧？冇啊，我哋拍得好認真啊。咁即係雖然大家未睇到啦，因為即係可能95會比較多打鬥多啲啊。咁我哋訓練嗰啲就可以大派用場。咁所以就即係希望大家支持95耶，唔係94都要睇下先耶。好，想睇多啲 Tony 哥打人就我哋期待9，但我哋睇咗94先。好，我哋仲帶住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就係2位親筆簽名嘅電影海報啦。咁可能知道大家有啲問題想問2位嘅關於角色啊或者準備上面，咁我哋數3、2、1睇下邊個舉手鬥快，咁就可以揀中你問問題啦。不如 Fish 幫我睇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冇問題。麻煩潘小姐。好，我哋嚟啦，3、2、1。我係見到中間呢一位右手邊長頭髮呢一位係你啦，你最好有問題，你有問題我就揾人解決你。好笑。即係我想問下咧，即係你同 Simon 之間有乜感情線咧？因為即係你由細到大喺一個地方一齊大啊嘛，係咪你同後尾個人結婚係咪因為佢有能力，而係因為感情咧？
即係我之後同黃家輝結婚係咪睇中佢嘅能力，而唔係睇中佢個人？係其實我哋潘家都好有能力嘅，梗係睇中佢個樣啦。我諗呢一個角色同埋呢一個家族，佢係非常之複雜嘅。佢係香港喺電影嘅設計入面係香港嘅舊父啦，佢唔係四大地產家族，佢而係喺清朝已經係有錢到飛起、發家致富嘅一個舊父啦。咁喺呢一種家庭長大，其實係非常之壓抑嘅，尤其是潘怡心係一個大家見到啦，佢唔係潘家嘅正式血統上面，佢由細都已經知道呢件事㗎啦。咁要點樣喺呢一個家族入邊去生存咧？佢知道佢所有嘅嘢都係潘家俾佢嘅。咁而潘俊亨咧係安排晒佢所有嘅嘢嘅，佢嘅人生、佢嘅事業、佢讀書讀邊一科、佢要做邊一行，又或者甚至係佢嘅愛情都係被安排嘅。喺呢一種壓抑嘅家庭長大嘅情況之下，同 Simon 係一個由細到大相依為命啦，叫做因為佢成日俾阿爸打啦，阿爸都有少少癲癲地嘅啦。咁打完之後咧，我哋 back story 就係我會俾糖啊 Simon 食，咁大家就係喺呢種壓抑嘅家庭入邊，大家相互相依，自然就產生咗一啲情愫。大家可以喺電影入邊係見到有啲透露咗出嚟嘅。咁係嘅，嗰個捉住手大家見到嘅係嘅，就係有呢啲畸戀喺度嘅，大膽講啦。咁呢個畸戀有冇結果咧？就會喺寒戰一個個可以睇到㗎啦。好，我想講咧，呢塊牌真係好靚啊！即係好似以前我睇嘅港漫咧，嗰個髮型好襯你啊，真係好似90年代嗰啲漫畫，我覺得好靚。多謝。就嚟要叫翻佢哋攞翻嗰個假髮出嚟。其實係可以出漫畫㗎喎，尤其是你哋老院嗰邊咧，個故事咧係可以出一啲港漫，又有打鬥咧，又有飛刀咧。梗係可以啦，等你啊！好，等你潘家投資。好，我哋仲有一條問題可以問嘅 ，Jeffrey 幫我睇好唔好啊？嚟，好嚟，3、2、1，邊位？好，呢位女士。想問下 Jeffrey 拍呢套戲有乜嘢係令你最難忘嘅？最難忘啊！我未講95年㗎。係可以講俾佢啊。我知道。如果你爆嗰啲唔應該爆嘅，真係即刻 stop 你。OK 啊，好難 stop 喎。咁跟住有一場又係好多打鬥啦，咁就要用好多支壘球棍嘅。咁嗰陣時我記得係喺短可能半個鐘內就打斷咗4、5支棒球棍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印象係好深刻嘅，因為我見到對面武師嗰個感覺咧係。唔係扮出嚟嘅，都真係痛。咁我覺得就我都好唔好意思。咁但係就即係成個感覺係好逼真啊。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睇下有幾逼真啊。Thank you， 辛苦。加油！ Thank you，多謝晒兩位。多謝。我哋最尾同大家一齊影張大合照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係。